向持續發展。喺優化嘅教案裏面，縱向持續發展可以分為兩個方面：一、學生與自己嘅學習狀況做比較，喺每日嘅前七，學生可以自己檢視佢哋前一日嘅學習狀況；而喺教節1、2、3，學生都可以通過每日嘅課堂活動來評估檢視自己對教學內容嘅認知。另外，縱向持續發展都可以作為與同學之間嘅比較，例如喺教節1、2嘅小組活動，學生都可以通過與其他同學嘅表現，從而對自己作出一個比較。跟住落嚟會講下更全面準確了解衡量學生多方面嘅能力。下一頁。教學目標方面，原本校本個案嘅目標比較片面單一，因為佢着重咗認讀，例如係練兒歌、說出交通工具名稱，又或者要求幼兒說出同字相關嘅詞語。而優化之後嘅校本個案就更為全面啦，因為佢注重咗多元化發展，除咗有原本校本個案嘅認讀，仲包括咗技能入邊嘅繪畫啦，等幼兒可以有藝術創作嘅機會，亦都加多咗情義嘅目標，希望幼兒有社交群性發展嘅機會，互相合作表達自己嘅意見。另外喺了解或者衡量學生能力方面，原本嘅校本個案係欠準確嘅，因為佢冇一個明確嘅方向或者準則去量度翻幼兒嘅能力啦。而優化後嘅校本個案就會更加準確啦，因為佢有一個評量表喺度，建立咗高中能力考證嘅水平參照評估，以一致嘅方式去評核學生。之後到學習進度同成效。首先，原本嘅校本個案難以跟進學習進度嘅，因為佢哋欠缺評量表啦，並且冇評估學生表現嘅準則，老師只能夠憑主觀嘅因素啦去診斷唔同學生嘅學習進度，加上教學內容就唔對應呢個嘅學習成效，但有模糊嘅評核準則同埋評核標準，唔知道邊啲內容係要需要多了解，亦都唔知道邊啲同學係唔識，導致到學習成效係低嘅。相反，優化後嘅校本個案係有利於跟進學習進度，因為有制定評估表啦去進行一啲客觀同埋一致嘅評賞同回饋。此外，多元化嘅評估能夠反映出學生唔同層面嘅學習表現，分別佢哋喺學習上嘅強弱點，利用進展性評估去了解學習差異，作出相應嘅教學調整，有助老師跟進同埋照顧唔同學習進度嘅學生，學習成效因此比較高。係咁，然之後就係向咁多個持份者去分享一下啦。咁係咁有唔同嘅方法可以俾幼兒嘅學習成果去展示出嚟俾唔同嘅持份者睇嘅。咁就例如一個展品角啦，咁就可以將啲細路仔嘅作品黐喺個壁布或者牆上面俾其他嘅學生啦，或者老師去欣賞啦。呢啲作品角亦都可以喺一啲特別嘅活動裏邊去用出嚟啦。即係譬如好似個老師可以架一個市集或者係個時裝展咁樣去俾啲學生去展示佢哋嘅作品出嚟俾其他人睇啦。咁另外除咗呢個作品角之外，亦都可以將一啲嘅學習嘅過程啦，或者係佢啲細路仔嘅作品嘅相去上載去學嘅網站啦，咁就可以俾家長或者其他嘅校外人士去睇嘅。之後會講下我哋喺整個小組功課入邊嘅反思。咁喺目標同理念方面咧，喺原有嘅校本個案中係以教師為重心，缺乏咗互動性，並且未能達到教育局建議嘅4個教學目標。咁喺優化之後嘅校本個案咧，我哋主要以學生為重心，俾學生喺第一人生度探索知識，並且根據核心價值同埋課堂設計原則，俾學生喺認知、技能、態度3方面認識交通工具，並且配合進展性評估去照顧翻學習差異，俾學生根據翻自己嘅發展程度同能力去學習。下一頁。跟住會講一講教材啦，咁原有嘅教材咧會比較單一，主要係依賴課室嘅設施，例如係白板啦、圖卡同埋工作紙嘅。咁嗰個運用教材嘅運用比較單一沉悶啦，亦都冇運用到學校嘅地理優勢或者更多元嘅教材嚟吸引學生以多感官探索。而優化後嘅教材咧就比較多元化，除咗本身原有嘅教材之外，我哋會加埋巴士嘅實物啦、交通工具嘅影片同埋一啲圖工嘅製作。咁呢啲多元化嘅教材咧就唔局限於紙張教材啦，能夠透過提供實物而生動嘅影片俾學生去學習嘅。下一頁。咁跟住我哋會講下評估各方面啦。咁原有嘅校本個案嘅評估咧係比較單一化啦，淨係得口頭法文同埋工作紙啦。咁經過我哋優化之後嘅校本個案咧係比較多元化嘅，增加每一堂之前都增加咗前測啦、後測、總測、口頭法文回饋、師生學生互評、老師觀察記錄、工作紙、創作作品小組分享彙報等等唔同嘅評估方式啦，同埋咁原有嘅校本個案咧係冇呢一個評估準則嘅，令到評估變得冇咗個意義啦。咁當我哋優化咗嘅校本個案之後咧，我哋就為評估設立咗標準同埋清晰嘅評估準則啦，例如工作紙嘅正確題數去評核翻學生嘅學習能力嘅。下一頁。而喺回饋方面咧，首先係老師同同學之間，咁原有嘅校本個案咧，因為老師冇評估學生表現嘅準則，咁所以佢哋嘅評估方式都比較單一同主觀，咁就缺乏咗啲優質回饋嘅。而經過優化咗之後咧，老師就會有個評估準則表，咁就可以幫助老師給予一個比較客觀同埋一致嘅一致標準嘅回饋，亦都令到個回饋更加多元化嘅。咁同埋老師給予嘅回饋咧，都會符合翻優質回饋嘅原則，從而提供一個高質素同埋有效嘅回饋嘅。下一頁。咁而喺同儕之間咧，原有嘅校本個案，佢哋嘅同儕之間就會缺乏一個優質嘅回饋。咁而優化咗之後咧，學生可以從互動之中學習，例如學生可以根據老師提供嘅啲準則，去到互相分享同埋評估翻其他人對交通工具嘅描述，從而去提供一個有效嘅回饋，並且從中學習。同時都可以協助學生咧建立一個互評嘅能力。咁呢一啲咧都會幫助佢哋之後嘅學習嘅。下一頁。咁咧，我哋嘅優化咗嘅活動咧，原有咧就係唔符合咗原則1啦。
我哋符合咗原則1、原則2、原則3同埋原則5嘅。咁經過我哋優化咗之後啦，咁我哋嘅評估成效咧方面咧就係符合翻1至5嘅原則啦。咁下一頁，咁我哋原有嘅一啲評估咧都係唔符合第6同埋第8、第嘅原則嘅。咁經過我哋優化之後咧，我哋嘅評核成效咧都符合翻以上6至10嘅一啲原則嘅。下一頁。咁總結嚟講啦，我哋優化咗呢個課程之後咧，主要係重視翻學生嘅學習過程啦，培養佢哋嘅主動性，都配合咗多元化嘅評估，例如呢個進展性嘅評估同埋呢個總結性嘅評估嘅。咁我哋亦都設有標準同埋清晰嘅一啲評估準則啦，達至有就例如呢個實物啦，同埋啲適合咗一啲進展性評估啦，同埋提供咗優質嘅回饋嘅，符合翻6大優質回饋原則，同埋增加翻師生同埋同學之間嘅互動。咁最後啦，我哋嘅課堂內容咧，最後都係符合翻出眾評估原則嘅10個原則嘅。咁以上就係我哋嘅彙報啦，呢度就係資料來源同埋我哋嘅分工表。